如果你想揀一棟一眼睇落去就係樓王嘅樓，應該揀邊棟樓呢？就係呢一棟佳景康城3期14棟萬戶一席嘅至尊樓王。呢度係位於雙園林景觀嘅一個中心，非常之開闊，同時具備一個360度嘅呢個遠景啊！樓距之間仲有成100米嘅，每日只要你打開窗戶就可以感受到千萬級別嘅園林景觀啦。好啦，而家跟住我嘅鏡頭一齊去感受一下呢個樓王啦。我哋而家嚟到嘅咧係佳景康城3期14棟嘅樓王啊，2梯3戶139平方嘅呢個單位嘅面積非常之方正，實用率高達100%嘅，而且我哋交收嘅標準咧係全部嘅廚電衛浴都係國際大品牌。而家我哋先跟住個鏡頭嚟睇睇我哋呢個廚房。呢個係一個大型嘅 U 型廚房，而且我哋配備嘅全部係西門子嘅呢個設備。好，跟住我嘅鏡頭嚟到我哋嘅呢個大廳，左手邊咧係我哋嘅呢個生活嘅陽台，而右手邊咧係我哋嘅景觀陽台。穿過我哋呢個小廳，去到呢個景觀陽台，我哋就係可以享受一個360度嘅私家大花園啦，係咪非常之正呢？好，而家跟住我嘅鏡頭，我哋再回到屋裏邊哈。大家可以見到我哋配備嘅呢個空調呢係日本大金嘅空調嚟㗎。好，再嚟到我哋呢個生活區啦。我哋左手邊呢個係衛生間嚟嘅，公共衛生間，咁佢配備嘅係德國杜拉維特嘅衛浴設施。好，跟住我嘅鏡頭繼續嚟啊！我哋呢個戶型咧係一共有4個房間嘅，咁前面呢3個房間咧，大家都可以見到非常之方正啊，而且佢冇任何嘅公攤面積㗎，而且房間嘅大細係全部一致，非常之好用㗎。跟住我嘅鏡頭，最後嚟到我哋嘅主人房，我哋嘅主人房係配備咗獨立嘅衛生間同埋我哋預留咗一個衣櫃嘅位置喎。再入到嚟我哋房間，可以發現呢個地方非常之闊辣啊！大家可以睇下，放得落一張1.8米嘅床，仲可以放一個咁大嘅梳妝台，仲有咁大嘅活動空間，係咪有好多嘅發揮空間呢？最緊要一樣嘢係，我哋而家落訂，過年就可以收樓啦！咁靚嘅樓王，拎包就可以入住，你係咪好有興趣呢？後台的我即刻發資料俾你。